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哋咧開 live 咧，主要就係講翻我哋9800蚊半永久課程咧，我哋係會有咩證書啦，同埋我哋係會有咩物資係送俾各位學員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第一張嘅證書咧就會係韓國 CISA 嘅呢一張證書啦。咁我哋讀完半永久課程之後咧，就會幫大家代辦理咗 CISA 呢一張證書嘅。咁 CISA 呢一張證書裏邊咧就會有大家嘅相啦，有你哋嘅名啦、出生年月日，咁有韓文課程嘅項目啦，同埋有 CISA 嘅學生編號。咁另外呢一邊咧就會都係多一張證書啦，就會有你哋嘅英文名喺呢一度嘅。咁而第二張證書咧，我哋就會係幫大家揀咗 K-Beauty 嘅。第二張證書咧係幫大家代辦理角蛋白課程嘅證書，係啦。咁呢一張證書咧都係同樣會有大家嘅相啦，咁都會有你哋嘅名啦。項目啦，課程嘅項目啦，咁同埋會有你哋嘅學員編號都會喺晒呢一度噶啦。咁呢兩本證書咧喺韓國嚟講咧都叫做有權威嘅學院啦，有權威嘅協會嚟嘅。所以咧我哋揀咗呢兩個協會幫大家辦理一啲韓國證書，因為佢哋通常咧都會喺韓國啊會舉辦好多關於靚嘅比賽啊，同埋一啲嘅表演嘅，例如除咗我哋半永久嘅項目之外啊，可能一啲頭髮啊、化妝啊或者指甲咧，佢都會舉辦好多嘅比賽啦，同埋表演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同學咧，其實畢業咗之後咧，我哋都可以推薦大家出到去韓國嗰度進行比賽嘅。咁而第三張嘅證書啦，我哋就係會幫大家出咗我哋Artisan Area 嘅證書，咁同樣咧都會有你哋嘅名啦，有你哋畢業嘅年月日啦，同埋有我嘅簽名喺呢一度嘅。咁完成咗課程之後咧，就係會有呢三張證書啦。第一張就係 CISA 半永久課程嘅證書啦。咁第二張就係我哋做角蛋白睫毛嘅證書嚟嘅，第三張就係我哋公司嘅證書。咁所以一個課程咧就可以有咗三張嘅證書噶啦。好啦，咁而課程咧，我哋咧都會有一大袋物資俾大家嘅。咁呢一袋物資咧，基本上都可以幫真人做到3至40個客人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呢一袋物資裏邊會有啲乜嘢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都會有我哋課程嘅 notes 喺裏邊啦。係啦，咁方便咧，你哋上堂嘅時候可以 drop 低一啲額外嘅資訊啊、額外嘅 notes 啊，或者你哋可能操作真人嘅時候咧，有陣時有啲嘢唔記得咗嘅，咁你哋自己都可以攞翻出嚟參考一下啦。咁咧，仲有練習簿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咧操作真人之前咧，我哋都要學好我哋嘅基本功啦。咁呢一本練習簿咧，我哋係需要交功課嘅，課程裏邊我哋要交功課嘅，我哋要 send 去協會嗰度。咁我哋咧呢本功課簿裏邊咧，佢都會有唔同嘅基本功啦，會有一啲嘅素描啊，會有一啲畫眉嘅比例啊，同埋做一啲嘅漸變啦，咁會有一啲嘅線條啦，線條點樣係畫一啲唔同飄微嘅線條啦，有幾個款式喺呢一度嘅。咁另外咧都會教你哋如果喺幫客人設計眉形嘅時候，我哋有一啲嘅黃金嘅比例啦。咁另外有一啲嘅圖像啦，俾你哋話翻俾你哋聽，唔同嘅面型適合啲咩眉形咁樣嘅。咁功課簿大概係咁樣㗎。咁另外仲有一啲嘅假皮嘅練習啦，我哋會有一啲嘅頭像嘅練習啦，你哋愛嚟做髮際線嘅。咁另外呢一張咧係一張畢業嘅皮嚟㗎，咁我哋就會係做眼線啦、做唇啦、做眉喺呢塊皮裏邊啦。咁有白色嘅皮啦，我哋愛嚟練習線條嘅。嘴唇啦，我哋愛嚟畫幫客人做改唇色
係啦，同埋呢塊眉眼嘅皮啦，都係練習眼線啦，同埋練習眉嘅。咁到一啲工具啦，工具裏邊咧，我哋咧就會係送咗一啲整眉嘅顏色啦、整唇啦，同埋一啲白際線嘅顏色啦，固色精華都會有嘅。咁我哋咧呢度會有。嗱，咁我哋嘅顏色咧就會有呢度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我哋會有9支顏色啦，加支固色精華咧俾大家嘅。咁呢啲咧都係我哋公司咧幫客人做緊眉、做緊眼線、做緊唇所用嘅顏色啦嘅牌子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咧我哋都會有6隻色啦，我哋係愛嚟做眉嘅。咁有2隻色我嚟做唇啦，可以調色啦。咁另外我哋會有眼線啦，同埋固色精華。咁到上堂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再同大家分享啦，我哋嗰啲顏色應該點樣配搭咁樣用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咧都會有一啲嘅物資啦，有一啲嘅工具咧，都主要係講做眉啦、做眼線嘅產品嚟嘅。咁我哋咧做眉啦，我哋有功課簿啦，係啦，功課簿我哋做練習嘅。咁我哋咧都好細心啦，幫大家咧已經係配套埋有鉛筆啦，有筆刨啦，有埋有擦膠，係啦。咁幫大家咧返到屋企嘅時候咧，都仲可以練習得到嘅。咁到我哋幫客人整眉啦，我哋幫客人整眉咧，我哋已經幫大家準備咗有眉筆啦，有遮瑕筆。咁另外呢一包物資裏邊咧，佢已經有埋眉刀啦、眉剪啦，咁有眉刷啦。咁另外有我哋操作時候用到嘅色杯啊、棉籤啊，都會喺晒呢一度噶啦。我哋幫真人操作時候用嘅工具啦，呢個係杯托嚟嘅。我哋咧幫我哋客人做一啲手工嘅操作啦，例如我哋做眼線，我哋會係手工嘅操作啦；做眉啦，我哋都係手工嘅操作。咁而呢2支筆咧係手工筆嚟嘅，咁我哋用嘅時候就會將2支手工筆擺喺度。我哋嘅工具咧都會擺得整齊啲啦，令到客人有一個乾淨嘅感覺咯。因為咧我哋環境乾唔乾淨咧，都好影響到我哋後期留唔留到我哋嘅顧客啊，繼續為我哋消費咁樣嘅。咁另外就有膠紙啦，我哋做眼線需要用到噶啦，同埋呢個保鮮膜呢一支啦，marker 筆啦，係啦，有 marker 筆啦，同埋有埋間尺喺裏邊嘅啦，方便我哋做功課練習啊，或者做真人咧，我哋都會用得到嘅。同埋有修復膏啦，修復膏咧，我哋主要係愛嚟幫客人保護翻佢嘅皮膚啦，咁同埋咧可以幫我哋客人做一啲嘅舒緩嘅效果嘅。好，仲有呢一支擦膠筆啦，係我哋專用整眉嘅擦膠筆嚟嘅。好啦，咁呢一度係一啲針嚟嘅，係一啲手工針啦。手工針嘅意思咧，即係我哋愛嚟幫客人做眉啦，或者做眼線用到